邊個再夠膽喺嗰度噴超越到我先可以同我。佢個 T2出嚟咯，車廂3塊喺銀行中庭銀行嗰3塊。你兩位邊個超越到我先？係啊，外商內商都要啊，唔該你。冇啊。我兩個都識嘅，你咪睇你幾時送啊？而家都好無日子。得真啊！好，唔該晒。係咪好想又打一場啊？風心。唔係我聲㗎咩啊？有冇人打啊？嚟啊！有啊，同風心打。我同阿龍打場先。你同風心打。同風心打，我同風心打。喂，其實喂，最好咧就2拍2，最好2拍2，都係2拍2。2拍2你哋先幫到大家，同埋打到個效果。馬龍一添咯。咩話？咁你着翻件衫啊，着喎。咁緊啊！屌你！我打龍啊！我打龍！哇！你個腦諗嘢好快喎，兄弟。仲有成日講嘢嘅你。啱啊！打自己有啦。連到你去北極，我同你講。仆街！你連到北極。仆街！有 feel。屌你冇人輸得啦！我咪後龍痕啊！喉嚨痕啊屌！唔係啊，喉嚨痕啊！好靚啊！你頭先過去打第2隻嗰下，我有望到啊！打第2隻嗰啲好正，好正嗰啲喎。邊個俾打水過我？靚啊！你頭先過去直接打第2隻嗰下係靚手嚟嘅，好一手嚟嘅。係啊，但係嗰下係靚㗎，嗰下係靚㗎。佢哋兩個拍嗰下一齊打第2隻，你都唔撚你嗰隻係好睇㗎嗰下。係啊，咪大概知點做啊，但係隻手好似啊，咪唔緊要，咪點樣都好，咁個方法喺度，咁起碼出去衰都唔會屌你老母6-0咁樣款㗎嘛。係啊，起碼而家係有咗概念先咯。係啊，輸唔緊要啊，唔好屌佢輸撚到人哋一隻都唔撚跌啊！係啊，唔得㗎，呢啲真係唔得㗎。啱啊！我都知係輸開，但係唔可以未試過喺個新高度係輸到人哋一隻都唔暈。冇咁誇張，我唔喺度呢2日。有啊，就佢哋我睇完無子瑩 send 出嚟嗰條片，真係屌你老母，人哋一隻都唔撚暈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唔係啊，喂，屌阿毛，屌係咪籃球場嗰單啊？嗰場我放水啊！屌，個個都冇籃球場嗰單，屌你咪我哋得個5丁友對人哋屌10個人喎。但係一隻唔係啊，講真，總之係一隻都唔單係好撚啲，哪怕你總之你有2條友、3條友、5個，你5個人對12個人，一隻都唔跌係好癲㗎啦，已經屬於。而家收。係啊，所以就係啊，係咪埋單啊？磅水80萬。80萬？現金係啊，15。哇，咁撚貴嘅黐線。對，15分鐘20萬，要1個鐘。哇！你報大咗啊？唔係啊，呢個係跟我哋院長叫㗎，兄弟。院長。院長。黑社會係唔講數嘅啦。
喂，天氣有公數未㗎？褲袋184啊，喂，梗係未啦，大撚鑊啦！交俾你啦。 184啊，喂，B 哥幾多錢啊？B 哥有我跌20萬呢啦。個都20萬嘅啫， 80萬啊，我俾廿個，我俾廿個。 80萬啊，我數都兄弟，找唔到。我俾廿個，我俾廿個。你又俾廿個？一人184褲袋，阿 nurse 姐姐喺一人霓虹燈嗰度等一等一人揞幾皮出嚟俾佢。褲袋咧傳落天，自己地下地下抌地下，等醫生收咪得咯，全部地下醫生收。咩？每人80萬，等地下醫生收啊？每人20萬，每人20萬。俾咗20個。每人20萬啊？係啊，每人20萬。等陣，你有冇收多㗎醫生？冇啊，我係收院長嘅。係醫生等先，你話你係幾？咪攞咗啊？你話幾多錢一分？15分鐘幾多錢啊？你話兩個人15分鐘20萬，而家淨係收咗40萬啫喎，剩翻嗰40萬咧，啊，頭先明明啊邊個陳之漢話見到收我15萬兩個人，邊個仆街啊？睇俾陳之漢先。仲有40萬喺邊啊？等等啦，打個電話先，急咩？咁你密埋先啊！你密埋先啊！點解佢抌地下咧？或者點解咧你人？工咁高啊？我都係俾翻醫院㗎。咩事啊？邊個攞咗啊？自己有冇落袋先啊？你袋呢個係院長派㗎，唔係咁，你自己有冇落袋啊？冇啦，俾出去。梗係冇啦，屌！我覺得有咯。唔係佢唔係真係冇嘅應該會抽佣俾佢哋㗎，應該會有㗎，會有抽佣㗎。哦咁，最多得個10零萬，你估好多啊？係話你企喺度1個鐘10零萬。我唱首歌都唔止10零萬啦，係咪啊？佢都唔使俾因為醫生講咗啦市場收幾多咧，係佢哋自己話事嘅，呢度全部落真係㗎袋嘅，我哋你唱歌收40 40萬，每人20萬。我俾40萬你唱歌。咁咪係咯，40萬佢兩個每人20萬幾分，我認真唔係醫㗎，生袋就唔使驚啦。輸咗20萬添。係歡迎。唱歌另計啊，唱歌另計啦，一首10萬即係我哋唔可以就咁對半劈咯。平價。哇！我俾咗錢啦，冇收隊。喂，麻煩晒你哋，喂，咁希望你哋呢個打交嘅路上可以加油啊，辛苦晒大家啊。係啊，可能我比較囉嗦啲。喂，俾我嗰啲B 哥啊，收到啊，收到。15分鐘10萬喎，話咁解。放水啊咩啊！40萬啊！咩40萬啊？唔係 Bitcoin 咩？係咯，唔係 B 哥咩？40萬咯。食屎啦！我俾俾40萬嘅價值 Bitcoin 啊！我俾收車券。冇收車券，付咗幾多啊？現金付咗幾多？俾咗180咪俾咗40萬出嚟咯，俾咗40萬出嚟噶咯。有啊，俾佢。收到。咩？飛咗。咩啊？我俾出嚟㗎嗰20萬。係咩啊？阿龍都俾咗20萬出嚟啊！咁算啦，你照俾啊，全我先啦。俾咗 ID 79啊！哇！呢個邊個嚟㗎？俾金針喂，佢喺佢度，俾咗佢啊，邊個？喂，攞翻嚟啊！喂，超到啊！ 40萬喂，啊！超到啊！現金啊！係咪攞咗嚟？彈佢啦！等個撚嘢啊！等佢追咩？喂，人車我走啊！車佬啊！陳志豪，我走啊！條皮走撚咗啊！唔俾錢啊！好啊，局長。萬喎，你俾咗80萬你喎，屌佢老母話佢呃話做警署喎，同埋啲錢係自己袋嘅。呃錢喎。呢你收緊定幾多？呢個係大水哥啊！咯，係啊，大水哥啊，大水哥啊。係大水師啊！我啲大水哥朋友咧，喂，我啲大水哥朋友咧，似撚似嘅大水哥。喂，你而家先出嚟嘅，點解？我哋再影多幾張過去派。係咪啊？再影印多幾張過去派我哋。大水哥，你而家先出嚟嘅？係啊，我俾你啲同事呃咗80萬。呃撚咗80萬啊！俾你哋真係惡狗。
將你個大帥哥發揚光大。下次阿嫂都要翻去攞爆炮。我哋要你講再印啊！多次，邊度俾啊？再有咩？仆街，我仲俾咗20萬喎。陳家峰，我哋去印啊！哦，即係人哋俾你係衫。去印嘢啊！去印嘢啊！豬肉過嚟幫手攞嘢，攞傳單，幫手攞傳單。攞傳喂，我唔啱，我走啦。幫手袋住先啊！幫手攞住攞咩啊？風心咧？唔知喎。喂，風心喺邊啊？喂，唔好啦，喂，我瞓啦。咁你呢度行翻落去啦。哦，OK。筆記 AT。咩嚟㗎？我哋去邊啊？瞓啊！你去派傳單喎，你唔跟佢去啊？喂！吓？我完全唔知喎。喂，翻嚟啊！喂，無端端去派傳單嘅阿柏橋又一齊派叫佢喺度傳單啊！喂！你叫佢喺嗰度等我啊！你叫佢喺架步等我哋拎傳單翻嚟。咩傳單啊？咩傳單啊？我都唔知咩傳單，哥啊咁突然嘅。大帥哥啊！真係屌你老味，派傳單嚇黐撚線，大帥哥嘅傳單，真係有大帥哥邊個嚟？大帥谷總啊！啊，係啊，係谷總嚟㗎。大帥哥佢哋琴日好似話做3個人做大帥哥喎。3個人嘅大帥哥。有咁咩大帥師喎？好啦，好笑啊！唉，瞓啦，早唞。哦，好啦，晚安。早唞。早唞。除咗殷曉琪俾咗公數之外，係咪冇人俾公數啦？有啲難搞喎。不過呢個係計下個禮拜㗎啦，殷曉琪。